忘了最美好的時光。誰也有權盼望，任性的光灑花面龐，陽光照遍最閃的汗，怠慢了我們能趕上，心存晴空，所以便勇敢盛放。來年多麼驚險，不要太早關了線，從前錯過了，期望更多明天。回頭多少瘋癲，總會有天需要努力比肩。似水匆匆流年，同在有你參加這場盛宴。來年多麼驚險，不要太早跨了線。從前錯過了，期望更好明天。風急於此新的起點，給我領先未停留的衝線。跌到撐起人前，無負霎眼，青春秒速改變。一張 performance review 唔代表一世嘅，最多咪年尾出示啲 bonus。係咯，佢都係啊，寫咗我啱啱合格啫嘛。你哋啊，成班 S1 都就嚟考試㗎啦，不如俾心機考好個試，到時啊有咗個牌，你方你升唔到咩？牌就唔係問題啊，不過張 performance review 花咗，睇嚟今年升 S2 都問問地。其實咧 ，Hillary 明知會係咁咧，都可以咁樣寫你，我覺得咧佢個人個心地真係唔係幾好。Hillary 係 killer 嚟嘅，專 kill 尤達大師嘅乸。嗱，志同你講得啱啦。總之遇着 Hillary 做 MIC，你詐病又好，你請 casual leave 又好，總之千祈唔好落喺佢手上。佢針對我咧，我就慣㗎啦。不過累咗 fighting 最唔抵啫。佢冇 kill 我。嚇 ？Hillary Q 阿 J，但唔 Q 你？佢冇 kill 你。即係你哋兩個有啲咩關係啊？快啲講，快啲講！我識嘅，佢唔係咁嘅。幾時變得咁多愁善感啊？尤達大師，點啊？心情好翻啲未啊？你又知我心情唔好？你開心同唔開心全部寫晒喺個樣度，好易睇嘅啫喎。有冇咁易俾人睇穿啊？有咩想講就講，想問就問，最驚見到你便秘咁嘅樣。嗱，你自己講㗎咋？咁查實啊 Hillary 點樣寫你份 performance review？嗱，當我兄弟嘅，坦白啲講，嚇唔會 hurt 到我嘅。全部 SCE。你 hurt 到我啦。不過算啦，佢睇你都好嘅，一個死好過一鑊熟啦。我仲以為你好幫得我手，但係今次我真係好失望。係啊，我都失望。你係對你自己嘅表現失望啊，抑或係我俾呢個 grade 你好失望咩？當初我揀你唔揀阿 Mike，因為我覺得你有實力。原來只不過係靠人事先上到位，我真係好失望。咪先，你咁講係咩意思啊？我唔識講，你自己睇下。唔知而家你有冇對我啲另眼相看呢？我要對你嘅表現重新評估。唔使為我愁喎，一張咁嘅 performance review 寫我唔死嘅，最多咪下次追過。而家係諗點樣同 V 姐交代啊！唉，慘，就好似小學生考第尾，仲要攞成績表翻屋企咁。Hillary 擺明恰你，我知啊，唔知？梗係知啦。我撩公司其他女仔冇撩佢，佢咪懷恨在心咯。我唔會俾你再恰你。如果我係女嘅話咧，check 啊！等陣先。嗱，我唔中意啲手瓜大過我大髀嘅女人嘅，做兄弟勉強得。笑咩啊？你終於當我兄弟啦！孝鬆啲，廢咗你打啦！媽媽，有你坐。我今日咧上完烹飪堂啊，所以咧整咗啲 cupcake，我帶咗3件嚟俾你哋。多謝，好嘢！今晚有飯後甜品食。Jada 咧，未翻嚟啊佢。
佢要考 FE，而家喺房度秘密温書。等我仲擔心佢份 appraisal 俾 Hillary 寫花咗而唔開心添。我邊有咁易俾人打沉啊？千祈唔好，佢仲未沖涼㗎。哇，嗰陣男人味啊！呢度都聞到啊！肚餓啦咩？死得出嚟食飯啊？媽咪啊，唔該啊，我想落房食啊。琳琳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唔得閒陪你啊。死啦！佢殘成咁樣，捱唔捱得住㗎？捱唔到都要捱㗎啦。你啊，勸下你個 friend 啦，咁大整蠱。喂，呢啲係公事啊，唔好撈埋啲私人感情嚟講。其實咧，我係擔心 Hillary 以為 V 姐你同 Muchi 夾埋 cut 晒佢中意啲嘢，所以特登向 Jada 報復啊！我都係按本子辦事啫，佢嬲嘅，我唔理得咁多噶啦，唔使咁擔心，件事我會處理。即係頭先做咩啊？你仲唔去考試？考試？今日咩？考試咁大件事，你點可以唔記得㗎？一定係 Hillary 捉壞咗你個腦啊！我已經 miss 咗一次，我唔可以再 miss 㗎啦！全公司所有同事喺 A2 嗰陣，一年考晒5張 paper， 上到 S1 儲夠鐘就可以攞牌。點知有啲人上到 S1 連 FE 都考唔過，情人 loser。唔准笑，我唔係 loser。我 A2 嗰陣咁唔好彩跟住你，嗰個考 BF 都係放 study leave，係我冇得放，我冇時間温書，我怕肥佬先冇去報考啫嘛。你唔好姓游啦，你姓賴啦。依家全公司都笑緊你喎，不過你好彩，仲有個 loser 墊你底啊！邊個？佢就係連 corporate financing 都肥咗腦嘅戰豪。過嚟啊！我哋係 loser 嚟嘅。我唔係 loser。我唔係 loser。事啊？咩事啊？嗌到咁大聲？咩事啊，仔？我發惡夢咋？發乜嘢惡夢啊？夢見自己500磅嘅大肥佬啊！呢個係你嘅惡夢啫，媽咪。考試係緊要啊，但係唔好俾咁大壓力自己啊！我知㗎啦。唔好死頂啊！瞓一陣間再温書啦。大家，我有分數啦，嚟啊！去先啦，斟杯茶入嚟俾你。唔使媽咪。我俾杯熱茶 I love 你飲 you 都好。唔使啦，媽咪。仔。幾勤力喎？而家公司嗰個 A1 啊，都上緊公司嘅 training centre 補習班，日喺度日讀到個肚啊都脹埋啦。喺我眼中啊，呢啲全部都係火星文嚟㗎，我唔奀啊！咩唔奀啊？我哋喺香港考 QP 㗎，你喺台灣咧就考 ACCA， 都唔同嘅。咪就係咯，你就好啦，儲夠鐘就可以攞牌。係就係，但我想升做經理級，可以簽 auditor report， 再加上我都要係 Hong Kong ICPA 嘅會員先得。咁即係話點都要考翻 QP 個 final examination。I see。早晨。早晨。你幾時轉 EM Expresso 㗎？好眼瞓啊，靠佢醒下咯。個傻佬尋晚温書温通頂，唉，都唔知點解。我嗰時考 FE 嘅時候不知幾輕鬆，完全冇難度，邊似你咁辛苦㗎？一個你勁啊嘛！哇，你好大陣口氣啊！温書温通頂啊！佢玩通頂就真。哇！你兩個啊，一個咧就唔讀書，呢個咧就死讀書。唔好攞我哋兩個嚟比，係尤達大師係絕對冇事，完全唔同 level 嚟㗎。我呢度，佢呢度。多謝你抬舉喎。 You're welcome。其實係 Jada 遲咗先至考唔到 FE 嘅事。我呢，我嘅人生咁開心，我唔會為咗一個考試嚟糟蹋我嘅 beautiful life。我絕對唔會屈服喺腐敗嘅制度之下，好似佢咁，即係變成一個機械人，真係慘啊！咋，我 friend 變成機械人啊，白痴！算罷啦你，身為 S1 都仲未考到 corporate financing， 係要俾藉口㗎啦。呢啲叫豁達 ，OK？好心你啦，戰項。你估自己真係一世長唔大？唔該你唔好咁老定，你再考唔到牌，點喺呢行立足啊？你做咩咁緊張啊？我考唔到試係我嘅問題，亦都唔會賴你。So what？OK？不如嚟點啊？係喂 ，Monica， 今晚唱 K 好唔好 ？OK，7點半見你。我去睇下佢。死啦！我哋會唔會玩出火㗎？
係咪真係唔使擔心佢㗎？又要 hea 又要面，放心啦，冇事啊。佢嘅咩態度啊？想考到都難啦。喂，不如我哋一齊温書咯！嗱，你哋咧就可以有啲盤啦，咁我哋有啲咩唔明嗰時咧，又可以問你哋喎。最重要咧，就係可以逼阿 Ted 温書啊嘛，一舉兩得。我冇問題啊，睇你咋？我有咩問題啊？你不嬲都係獨家村嚟噶嘛？點知你想唔想 join 我哋啫？是但啦。兩個秘書一齊辭職，又要我哋執埋手尾，睇怕有排忙。Jedi。Sorry 啊，V 姐，接翻嚟我會盡快搞掂佢㗎啦。我知道你擔心 Jedi，但係咁樣會影響工作㗎。我都一樣擔心佢。工作還工作，唔可以帶私人情緒翻工嘅，知道嗎？知道㗎啦。 V 姐，攞你一陣。啊，有乜嘢可以幫到你啊？我同 Ivan Patrick 提出個要求，將所有文件電子化入晒電腦 database。點解冇人做嘢？我都知道呢件事，不過而家淨係得我哋兩個人做嘢。新嘅秘書月中就翻嚟㗎啦，到時進度會快啲，麻煩你忍耐一下。咁我間房咧，唔係又要等到新秘書入嚟先至安排啊嘛？哦，呢間房已經安排緊啦，不過暫時仲未有空房。所有經理都有房，點解我要坐豬肉台？咁大間 office 揾唔到間房俾我？抑或係有人辦事不力啦嚇？咁而家真係冇房啊嘛，我又唔係魔術師，點可以憑空去變個房俾你呢？係咯，我哋唔係特登唔俾房你㗎，不過我哋真係唔夠人手。既然你搞唔掂嘅，咁我唯有自己嚟啦。我諗我要同 Ivan Patrick 講下，咁細嘅事佢哋單聲應該冇問題㗎嗬。如果你真係想要個房嘅，我可以安排1003俾你。咁快又有房啦？頭先話冇嘅。Jack Chan 走咗之後，呢個房一路空置喺度，本來冇諗住我嚟做經理房嘅。如果你唔介意嘅，我可以安排俾你㗎。Fine，就要呢間。啊，唔記得話聲俾你聽，你哋 admin 請秘書咧，我都有份俾意見嘅。希望你做得開心啦。多謝你關心我哋嘅部門。我只係一個秘書，無論公司有咩人事變動，我嘅立場都係中立，公事公辦，盡量去配合大家嘅需要，務求令到公司嘅運作暢順。如果你有咩需要、有咩要求嘅，可以向我反映。好，放心，我都會盡量提出我嘅要求，希望你可以滿足到我啦。南南，俾個 like 你，佈置得唔錯啊！我都有份佈置㗎，唔係淨係得藍藍㗎。啊，我有嘢送俾你啊！啲原子筆咧係留俾你嘅，啲gói蜜包咧係我買俾你嘅。其實咧，你中意嗰啲嘢咧，俾人 cut 晒，真係唔關 V 姐事㗎。所有嘢都係 Mucci 佢一手一腳搞出嚟㗎。想收買我，叫我唔好嬲佢。我都係講個事實出嚟啫。你個衰妹啊，咁快幫住未來奶奶，有異性冇人性啊！冇話幫邊一個，我只不過唔想 Hillary 佢唔開心啫。好啦好啦，唔好唔開心啊，食飯啦，多謝。啊，我都有2份禮物送俾你，一齊睇下。喂 ，OK 喎，仲有卡片啊？寫卡喎。Mucci，點會同我送物同一樣嘅？我專登問 Kimmy 借咗沓風水書嚟睇，佢話買個玻璃嘅鳳凰擺喺台頭，咁然後咧個鳳凰頭對正個門口，咁就可以幫你擋煞噶啦。我唔要等佢。哦，好好好，抌咗 Mucci 嗰隻去，留我呢隻啊嚇。咩鳳凰頭對門口，無啦啦擋咩煞啫？你唔知你呢間房好邪嘅咩？知唔知邊個 Jack Chan 啊？咪幾年前喺度做坐呢個位嗰個咯。佢走咗啊！走咗咪走咗咯，有咩問題啫？唔係啊，佢係死咗啊！我仲要聽講啊，佢喺呢間房度死㗎。聽講，你哋咪聽人亂講就真啦。我唔信呢啲嘢，我信自己。
1003號房鬧鬼，據說10多年前公司經理 Jack Chan 開夜途中心臟病發，直至第2朝早，俾保安發現佢死咗喺其 office 裏面。據聞有好多同事都見過佢陰魂不散，經常喺佢間房裏面徘徊。據知情人士話，曾經有3個坐過嗰間房嘅經理。哇！一個俾人炒咗，一個破產有抑鬱症，另一個仲有埋 cancer。大家都相信1003號房已經受到陳經理嘅詛咒。坐入去嘅人會心緒不寧、煩躁不安啊！無聊人寫埋啲無聊嘢。間房硬係越坐越凍。咩聲？你企到咁高做乜嘢啊？好危險㗎！快啲落翻嚟啦！你唔嗰個冷氣烏聲啊？烏聲有乜？就算係啊，咪叫工程部啲人嚟 check 下咯。爬高爬低好危險㗎。硬係覺得呢間房周身唔聚財。嗱，唔好再同我講呢間房有鬼啊！唔好唔信啊！就嚟鬼節咧，特別多嗰啲污糟嘢㗎。嗱，我特登攞咗啲好嘢嚟俾你保平安嘅。你覺唔覺得咧，間房好似陰陰涼咁樣，做咩都唔順利㗎，仲成日頭痛，聽到啲咧人哋聽唔到嘅聲音，心緒不寧咁啊！如果你有齊晒呢啲症狀，得啦！我頭痛係因為我凍啊！我覺得呢間房個冷氣有問題，多過呢間房有鬼咯。我會 call admin 叫人上嚟睇冷氣。呢段時間我會翻屋企做嘢，直至到個冷氣好翻為止。哇！你不如買咗成間便利店。長期作戰啊！我以前讀書都冇上咩補習班嘅，反而而家要追隔日上喎，辛苦死嘅。點啊，戰紅收咗咪？梗係收咗啦，喺便利店買嘢食添。好啊，陣間公司見啦。慢慢幫我聽啊 ，Jada 嚟嘅。哦。喂，媽咪，我係楠楠啊 ，V 姐同我仲喺公司做緊嘢啊。我買緊嘢食啊，你肚唔肚餓啊？我哋啱啱食完嘢，唔使啦。誒，俾我同佢講 ，Jada， 你陣間都會翻嚟公司個嗬？你不如等埋我一齊走，然之後同我一齊翻屋企啊！冇問題，你哋加油啊！拜拜。哎呀，坐一陣間咧就腰酸背痛啦。今日着咗成日高踭鞋。嗱，我哋做秘書嘅咧有2手準備，一定會帶對拖鞋翻工嘅。不過千祈唔好俾人睇到，唔係有失儀容。嗯。哎呀，其實我哋坐咗咁耐啊，鐵打都會攰啦。今日對咗成日電腦，眼都蒙啊！我真係驚咧會仆親嘅，所以咧我醒目嘅 Jada 陪埋我一齊放工，一齊翻屋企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同埋個仔一齊做嘢嘅好處啦。嗯 ，V 姐啊，其實你咁攰，不如翻屋企休息下啦，呢度有我嘛。你咪同我一樣 OT 咗幾日，喂，唔好諗住自己後生搶到盡喎，好易殘㗎。做嘢啊！嗯。一哥，你唔使考試翻嚟做咩啊？冇啊！見你哋温得咁開心，咪翻嚟睇下有咩可以幫手咯。一哥我超勁啊，仲勁過啲補習社老師添啊！喂，咁就啱啦，我有嘢唔明啊，你教我。呢度頭先咪教過咯，瞓咗覺。咩啫？咁就會有嘢唔明問你噶嘛？得啦，冇嘢啦。Fighting 啊，我有嘢唔明啊，不如你教我啊。喂，咁又唔好，Fighting 都要考試噶嘛，佢顧掂自己先啦。喂，有邊度唔明問我？你都係。呢度啊。邊度啊？哦，都 OK 啊，唔係好難啫嘛。等陣，志同喺邊啊？有成幾成日翻屋企啊？頭先佢話肚痛去咗廁所，我都好耐冇翻嚟咯喎，實跌咗落屎坑。
你係時喺度打機啊！星期五唔去蘭桂坊都好俾面㗎啦。咁大個人好難綁住佢温書嘅，顧掂自己先啦。我想去廁所，我都係。哇！啲女仔咁奇怪，去廁所都要一齊，幾對明嘅？一齊咯，你都可以嚟㗎。唔好客氣。拜拜。有咩食先？星都買一齊啊！明明話阿張第一翻到嚟就即刻通知佢㗎嘛，佢去咗邊啊？覺唔覺得呢一棟咧好得人驚啊？咩啊？邊有喎？你自己咧呢排聽得公司傳言多啊，自己嚇親自己啫嘛。哎呀，唔使驚，我喺度啊嘛。我死得好慘啊！明知係我仲打我？你咁嘅樣啊，傻嘅都嚇到唔傻啦。你覺得我似唔似係 Jack Chan 啊？係啊，成個餅人咁啊！喂，其實咧，我頭先諗起你哋嚇成咁咧，陣間咧阿 Jack 係會賴尿㗎。OK， 笑完啦。我哋咁樣做究竟 work 唔 work 㗎？唔好睇啊 Jenny 大大隻隻，其實佢好怕黑嘅。唔係啊，我意思即係話，如果我哋咁樣嚇佢，會唔會搞到佢嬲咗我哋㗎？唔會嘅，阿 Jenny 温書温到傻咗，係時候relax下嘅。正所謂嚇一嚇，書緊沒落，驚一驚，精神爽利啊嘛。好期待見到尤達大師俾人嚇嗰個樣。陣間你哋咁，你哋就去走廊，我就會去1003房，跟住咧，我喺1003房就會嗌 Jenny 廁所冇廁紙喎，跟住佢一經過1003房，我就會跳出嚟嚇一嚇佢。咁跟住咧，我就同嘉嘉一齊出嚟派糖俾佢食，咁就氹翻佢係咪啊 ？Yes。點啊？喂 ，Jenny， 廁所冇廁紙啊！而家過嚟啦，忍多陣啦。你唔係救佢咩？嘿，佢咩都大驚小怪啊！佢嗰架冇廁紙啫，又唔會格格都冇嘅。佢打得嚟啊，廁所都唔方有人啦。佢見我咁耐冇過去啊，嬲得滯啊，個腦轉得特別快啊，自然諗到方法出嚟鬧我噶啦。放心啦，唔使理佢，食嘢。俾你嚇死啦！點啊？睇你有冇翻公司幫我攞翻隻 USB 啊？我而家咪喺你間房門口咯。做乜唔叫楠楠啫？佢又喺公司。佢今晚開 OT， 可能天光至翻。你去完 speed dating 順路啫嘛。3更半夜，公司又冇人，你間房又咁邪。喂，水滾啦，唔得閒同你講啊，快啲翻嚟啊！等住隻 USB 啊，快！你做咩有我老婆啊？邊個尖叫啊？阿 Moon 喺廁所喎，冇有事㗎？媽咪同楠楠仲喺公司，唔知佢哋有冇嘢啊？放心啦，我同楠楠都喺度。我諗係跳咗 fuse 啩。擔心死我啦！我聽到有人尖叫啊！係啊，我哋都聽見有人尖叫啊！我同楠楠出去睇睇啊！嚇死我啦！你知唔知頭先真係好恐怖㗎？咩事啊？攬身攬晒。唔係啊，呢間房真係有嘢啊！阿 Jack 翻咗嚟啊！邊個係 Jack 啊 ？Jack Chan 喎，之前喺你間房度死嗰個啊！黐線咪亂噏啦！喂，個 USB 咧？吓？你間房真係有嘢好邪㗎喎，乜你唔緊張嘅咩？即係我隻 USB 都仲喺公司。咦，有冇搞錯啊？人哋嚇到鼻哥窿都冇肉啦，
下人嘅？得，俾隻手我。啊！哇！你傻㗎？做乜咬人啊？叫你攞隻手指咁簡單嘅嘢都做唔到啊，仲唔咬翻你隻手指補數啊？咁人哋真係怕黑啊嘛！早知唔靠你啊，都係男人穩陣啲。佢應該仲喺公司啩？頭先公司冇電啊，依家冇事啦。得啦，轉頭幫你入房攞翻隻手指啦。嗯。媽咪啊，你見點啊？冇事啦。今日成日對住個電腦，頭暈暈。點諗到一開門就撞到兩個 Lolita 啫？ B 姐啊，對唔住啊，我哋真係冇心嚇你㗎。呢度係 office 啊，唔係遊樂場啊。就算玩啊，都有啲分寸啦。對唔住。媽咪啊，我送你翻屋企先啊。唔使啊，你留喺度溫書啦，冇問題。放心啦，我睇住佢。對唔住。玩啊！玩出火啊 ！Sorry 啊，尤達。本身我有 plan 好好啊，但係點知會停電啊？點知 V 姐唔會翻屋企？點知你玩埋啲白痴嘢啊！你嚟咗公司幾耐？正經嘢唔見你做，淨係識得闖禍，成日要人幫你執手尾。你知唔知自己做緊乜嘢啊？對唔住啊！係佢哋3個係唔啱，但係咪淨係得阿 Moon 一個玩，你做乜淨係鬧佢啫？唔關我哋事㗎，係阿 Ted 叫我哋玩，我哋先玩嘅。咩唔關你事啊？你頭先係走到嚇佢好開心。佢哋兩個冇得救㗎啦！你唔同啊！你明明可以做好啲，你挨群埋佢哋做埋白痴嘢。咩冇得救啊？你會唔覺得你講得過分得滯啊？我哋見到你溫書溫得咁辛苦，先至諗住幫你輕鬆下啊！你 sorry 啊，我諗我哋太無聊啊！嘉嘉，我哋走。嚇？去邊啊？去蒲天光啊！好啊！之後，最大你又唔使講到咁盡嘅。咁係啊，幾多歲啊？仲咁幼稚？幼稚啊！我哋都係一番好意啫嘛。FE 對你嚟講係好重要啊，但係朋友都應該一樣咁重要。你自己有壓力咧，就唔好發泄喺我哋身上。你覺得佢哋咁重要？同佢哋一齊玩啦，同佢哋一齊去墮落啊！墮落咪墮落。係，你係啱，你有道理，但唔使冇火啊嘛！你鬧走晒啲人，你開心未啊？我都覺得你鬧過咗火啦。佢哋都想同你開心啫，你唔開心唔緊要，都唔使發咁大脾氣啊嘛。好過火咩？你話咧？兄弟，嗱，我要追個好重要嘅人，借部單車俾我。黐線嘅，咁唔搭白，3星做咩借俾人？呢度1000蚊，呢度有卡片 ，call 我還車，晒你。小姐，落車啊！聽唔聽到啊？我叫你落車啊！點啊？追得好辛苦啊！我話俾你知啊，你有咩咧就快啲講，我仲要搭巴士翻屋企噶。我梗係會講啦，咪話你啊！如果你做咩之前我諗清楚，就唔使落去踩單車追你追得咁辛苦。有冇搞錯啊？你追嚟唔係同我講對唔住嘅咩？點解我講對唔住啊？你梗係要講對唔住啦，無理取鬧。我無理取鬧？頭先啊，我都未鬧完你啊，我特登追出嚟就係鬧醒你。你記唔記得我之前鬧你乜嘢？你唔應該做嘅就走去做，應該做嘅就做錯，教而不是。我都係一片好心啫嘛。我唔使你好心，我淨係要你專心，專心溫好你嘅書，專心考好你嘅試。我同你講緊嘢啊！你做咩扮傑羅羅啊？夠啦，夠啦！叫你收聲，仲喺度叫到，我真係頂你唔順啊！我係咁
係因為我想鬧醒你，係因為我覺得你仲有得救，我唔想你跟住佢哋沉淪落去。你以為考個牌翻嚟好容易？你唔好恃住自己聰明就可以放鬆，到你同期人全部升晒職，得翻你自己一個，好似我咁，人人 S1 已經儲夠鐘等攞牌，我就連 FE 都未考，到時你就後悔，喊都無謂。原來你鬧我咁多，就係為咗我好啊！咁呢啲係咪叫做愛之深，責之切啊？咁肉麻嘢都講得出口嘅真係。來年多麼驚險，不要太早關了線。從前錯過了，期望更多明天。回頭多少瘋癲，總會有天需要努力比肩。似水匆匆流年，同在有你參加這場盛宴。點啊？寫得閒未啊？來年多麼驚險，不要太早關了。做咩唔出聲啊？唔見到羅咩？見到。哎呀！哇！一係唔出聲，一出聲嚇死人啊！真係。我漏咗背囊喺公司啦，所有嘢都喺晒裏面㗎。嚇咁點啊？咁好啦，我唔會送你翻公司。放心啦，喺我度。哇！你咁好嘅，專登拎翻嚟俾我。你走得咁快都唔使俾我揾你，我屋企門口等你咯。你成晚就喺屋企門口等我啊？做咩唔入去坐啊？我喺屋企門口等多啲。係咯，你邊揾到佢㗎？巴士。巴士？喂，不如你入嚟坐下啦，兼換件衫，你睇你成身大汗，你都入嚟啊？唔使啊。你啲男人咁麻煩㗎？拜拜。你同阿 Moon 青梅竹馬，又同佢爹哋媽咪咁熟，你可以入屋飲杯嘢，唔使陪我喎。冇話過要陪你喎。你梗係覺得自己今時唔同往日，唔想見到 uncle 同 auntie 啊？你份人咧太 serious 太在意，就算你屋企變成點，你仍然係你。越 fighting 係叻仔，冇人夠膽睇小你。媽咪，你仲冇嘢啊？冇，你媽咁渣嘅咩？如果唔係我做嘢做到 wing wing 地啊，我會俾佢哋嚇到。頭先楠楠等咗你好耐啊，想等你送佢翻屋企啊。而家咧？走咗啦。好彩啫，如果唔係送完一個又一個，真係成晚都唔使瞓。冇心肝，你應該唔瞓覺都送人翻屋企。二哥，你頭先送邊個翻屋企？阿 Moon 啫嘛。又係嗰個女仔啊！佢個人就冇乜點，不過做起嘢上嚟咧拿手唔成勢。佢係你 buddy，我驚佢同你一齊做嘢會拖累你咋。放心啦，媽咪，我邊得閒理佢啊！而家最緊要咧就係考試。唔好話我俾壓力你啊！你嗰班老友啊，冇離義氣啊！佢哋考唔到試都想你考唔到啊！媽咪啊，戰紅佢哋咧唔係咁嘅人嚟㗎。媽咪都冇講係邊個，你都知道係講緊戰紅，即係你都覺得佢係咁啦。啊，靚妹挑撥離間，塞住我。喂，我蝦個妹啊！唉，唔同你哋癲啊，沖涼先。你哋呢班人真係好無聊啊！喺 Secret 傳埋啲鬼故仲唔夠，仲要喺公司扮鬼嚇人，幼稚！咁中意扮鬼啊，去 Halloween 啦！不過咧，有啲人就水浸眼眉都唔知死，明知自己落後過人都唔去努力，仲懶懶閒咁嘅喎。人哋都升晒職啦，自己都仲未攞牌，啊！我都真係幾佩服。Hillary， 唔好喺咁多人面前讚我會面紅㗎。你撲出嚟認啊！我係講緊我添，講緊我一個人未考到牌。考唔到牌有好多原因嘅，究竟自己攞嚟衰啊，定係俾人累？大家心照啦。你哋都知道我接親啲 job 單單都係坑嘢。如果大家想多啲時間温書，唔想入我組嘅，就唔好再同我搞事。特別係呢啲搞鬼嘅無聊嘢，
我有嘢講啊！我哋有份扮鬼，但係唔好搞鬼啊！公司停電真係唔關我哋事啊！我都覺得尋晚有啲唔妥㗎啦，翻起仲亮針針，好似有人跟住我咁。唔係 feel 錯咗。仲有聲㗎？姐 ，Harry 啊，你咪話整好咗個冷氣嘅，點解仲有烏聲嘅？頭先工程部上去查過㗎咯噃，我親自上去睇嘅，佢話真係冇事喎。但依家仲好嘈喎。頭先咧會計部嗰邊咧 send 咗啲紅單過嚟咧，要你睇睇嘅。urgent 嘅，但係。Harry 啊，我一陣間再覆你嚇。喂，敷衍我？楠楠啊，同我打電話俾工程部啊。好啊，我封埋個 email 幫你打。唔使啦，叫兩個新人去。可能去咗洗手間啩。諗住有兩個人幫手嘅，要用人嗰陣時就成日唔見人。你咁靚啦已經。Joanna，Vienna，下次你兩位去廁所，可唔可以唔好兩個一齊去呢？叫起手揾人做嘢都冇。楠楠喺度啊嘛。楠楠連飯都未食啊！你兩位可唔可以幫下手呢？我同你講緊嘢啊！哎呀，我以為你同 Joanna 講咋 ，sorry。邊姐啊？我唔知原來你咁忙嘅喎。你冷氣嘅事，我會盡快同你處理。盡快？不如你話俾我聽幾時啦？我呢個唔係我決定㗎，係工程部嘅同事佢哋安排嘅。我可以幫你催下佢哋快啲。我覺得你喺度敷衍緊我咯。不過係嘅，有時公事公辦的確好難，尤其係因為自己個仔。我寫花 Jada 嘅 appraisal，你就俾間咁嘅鬼房我坐，仲唔係公報私仇 Hillary 啊 ，V 姐就係知道間房唔好，所以特登唔留俾你。但係你又要急住要，先至勉為其難嘅咋。全世界都知道 V 姐係好能幹㗎，咩事都解決到㗎，點會連間房都揾唔到呢？嚇 Hillary， 我哋嘅 office 就咁大，我點樣憑空去換個房俾你呢？再講，我一向做嘢係公還公，私還私。Jada 同我係兩個部門，互不相干。你點樣去寫翻佢嗰個 appraisal，影響唔到我嘅工作㗎。係咩？咁你心裏邊點諗就得你自己先知咯。我問心無愧。好，問心無愧，幫我搞掂佢。搞掂佢？係啊，呢間房我坐得好唔舒服啊，嚴重影響我工作。我要求換房。經理房已經 full 晒㗎啦，我點樣揾個房俾你啊？又係你成日都話公還公，私還私，呢啲咪公咯？你咁叻啊！如果連間房都揾唔到嘅話，咁同呢兩個新人有咩分別咧？姐，搞到用公嚟壓我。我喺呢度咁多年，幾困難嘅事我都可以處理到。問題係我肯唔肯處理啫。Secret 又有新 post， 真係今次關你事㗎。唔得閒啦。呢度話蝦仁姐逼阿 VV 姐換房，逼到 VV 姐爆屍。據我所知咧，蝦仁姐應該係 Hillary，然後 VV 姐咧就應該係 V 姐。堅料定流料啊？邊個擺上網啊？喂，會唔會係嗰兩個新個秘書啊？你諗下，第一日返公司就識喺搶 secret post 寫，直情係前途無限啊！又話唔怕鬼，又要轉房，都唔明點解成日要針對你咧？過嚟啊！ V 姐，有咩慢慢講，我做正經嘢先。唔該，過嚟呢邊。師傅啊，就係呢度啦，睇下呢度掂唔掂？好啊。去度一度啊。凳咧。V 姐啊，咁啊 pantry 要裝修咩？係啊，呢度改做經理房啊。經理房咁樣唔掂喎。嗱，冇咗個 pantry，佢哋呢啲大飯嗰啲咪冇地方食飯。係啊，餐餐出街食啊，好重皮㗎嘛。咁就死得人啦！喂，我新人嚟就邊可以成日出去食㗎？
我知道 pantry 對你哋嚟講係好重要，但係而家公司需要一個經理房。放心啦，我會喺 pantry 出邊咧放張台喺度，咁有個微波爐，方便大家叮叮叮嘅。成個 pantry 得一張台喎，咁以後咪冇地方傾八卦。 V 姐啊，我想問下咧，取 secret 裏面講嘅嘢係咪真㗎 ？Hillary 係咪真係逼你俾間房佢啊？嗱，公司已經批准咗將 pantry 改做經理房。黐姐啊，改間房啫，使唔使咁多意見啊？做晒啦咩？做嘢啦！佢啊！ Hillary， 點解你會變咗我媽咪嘅？因住 Hillary 又鬧你啊！就算我呼吸啊，佢都會鬧我噶啦。做咩咁你都唔走啊？坐喺 Hillary 間房。想睇呢個房度真係有鬼嘅。唉，鬼叫我係你個仔咩？好啦，阿二陪你喺度溫書啦。多謝喎，你真係唔驚阿 Jack Chan 翻嚟揾你？ 你教我噶嘛，身正不怕影斜，最重要係對得住天地良心。我最多有時吞下泡啫。咁啊係啊，而家嗰啲人咧真係冇良心噶，俾良心就當狗吠啊！嗰啲是非咧識得送上門啊！唉，明明係我踩親 Hillary 條尾，但係佢走去咬你喎，係我累咗你媽咪。唔知邊個累邊個啫？又或者我同阿 Moochie 有交情？ 所以佢連我都嬲埋，所以就將你嗰份阿 Plazo 都畫花佢。哇！邊個咁得閒仲喺度發帖啊？除咗 secret 啦，發到啲咩料啊？無聊嘢啫嘛。俾我睇。媽咪啊！邊個咁無聊啊？一定係公司嘅人啦。 有咩辦法查到邊個發出去㗎？我真係好想知道邊個講呢嚿房有鬼啊！我有辦法。來年多麼驚險，不要太早關了線。從前錯過了，期望更多明天。回頭多少瘋癲，總會有天需要努力比戰。似水匆匆。 同在有你參加這場盛宴，來年多麼驚險，不要太早關了線。